各位師兄大家好啊！因為上次有條片咧，有個師兄問咗一個問題，咩情況之下我哋係要用索掣？用索掣有咩好處？咁知道咗之後，咁之後再講護鎖啊、自保啊、九線掣嗰啲咧就唔會撈亂啦。好，首先我哋要知道一件事，索掣最主要係做呢個控制同埋做執行。咁咩叫做控制同執行呢？即係我哋想佢開就開，停就停，呢一啲就叫做控制。而索掣就係最常見嘅一啲嘅零件啦，即係你俾指令佢呢，佢就會幫你做呢個主回路嘅斷通。主回路啊，呢度主回路嘅斷通啊，你要遠距離控制呢，你要成日開開停停呢，你就要做呢個信號自動化。索掣就係我哋平時最常見到嘅嘢嚟㗎。咁索掣嘅核心係乜嘢呢？就係四個字：細控大。意思就係你用一個細嘅信號就可以叫索掣去做一個主回路大電流嗰邊嘅斷通，就係叫佢去用信號叫佢做嘢。即係乜嘢呢？即係我譬如啦，我而家擺個豬蛋係啦，我就用呢個信號。水缸冇水跌落去就開，跟住主觸點就同下邊通咗，跟住就俾電下邊。但係我依家用緊嘅係個 coil 去做俾電，用個豬膽控制。你可以當索掣係一個大開關，但係呢個大開關呢，就唔係靠你隻手去撳佢嘅，呢個係做 test 嘅啫。你就冇攞隻手去撳，而係你去叫信號去叫佢做嘢。所以我哋成日講啦，細電流去控大電流咧，佢講緊嘅控制方式咧，就係講緊嘅分工，就唔係講緊保護。呢一隻索掣咧係冇保護功能嘅，係啦，純粹係你俾電個 coil 索完之後通，俾電負載。咁保護咧就要靠 MCB 啦、overload 啦、RCD 啊嗰啲嘅保護元件啦，係啦。咁呢一樣嘢要分清楚，呢個純粹係做一個索同唔索一個功能。咁好啦，佢淨係做索唔索一個功能啊嘛。咁你咁講啦，咁我用 MCB 直接俾電咪得咯咁樣。MCB 直接俾電。部發電機，咁我咪轉咯。咁如果你話淨係講供電同埋呢個保護功能啦，咁啊 MCB 俾電，摩打梗係會行啦。我當你做直接啟動啊，拍掣開，熄掣閂，行到冇問題啊。但係問題上邊就係喺現場，唔單止要做到用到啊，你仲要係方便、安全同埋呢個好用啊嘛。最緊要係梗係自動啦，你唔好理佢啦，係啦。咁去到呢啲咁嘅情況上邊咧，係用 MCB，因為你要行過去拍掣啊嘛，咁就唔係好合理。咁變相嚟講咧，咁要用到索掣啦。咁我哋幾時要開始用索掣咧？我哋記住四點得噶啦：大、遠、密同埋自動。咩係大咧？就係大電流。遠就係遠距離。密就係成日都要做開關。自動咁當然係講緊呢個嘅自動化啦。咁你見到其中可能一兩樣嘅時候，你就可能已經開始用索掣嘛。咁先講一講呢個負載大電流先啦。咁譬如我哋做呢啲水泵啊、風機啊、波打啊呢啲設備比較電流大啊，仲有機會有呢個起動衝擊嘅情況咧。如果直接用 MCB 行到，但係你要走去做日常開關就唔係好合理咯，因為 MCB 嘅本質就係講緊保護同埋隔離啊嘛，出事就跳啊嘛，維修就隔離啊嘛。索掣嘅好處就係咩啊？佢將大電流可以做呢個成日喺度做翻山，咁你可以理解成為一個叫做
索掣就係一個大負載嘅一啲日常開關嘅一啲元件啦。第一講到摩大起動電流嘅嘢咧，你就開始諗啦，應該用翻呢個交流接觸器去做一個主回路嘅斷通先至啱咧。第二個情況啦，就係要遠距離啊。咁好似都係咁講啦，啲泵房啊、機房啊、天台啊，你唔想入到去，開掣先至俾到電咁樣。可能你想喺呢個control 個控制 panel 箱前面撳一個叫做運行咁樣電力設備啦，咁樣控制你呢個電力設備啦。咁索掣亦都係平時最常見嘅一啲元件嘅其中一個嚟。咁索掣咧，就可以令到你個控制位置同你個負載分開啦，亦都係講緊你個開同埋呢個主觸點分開，令到你可以喺呢個安全嘅地方做一個控制，而主回路就留翻喺個箱入邊去做處理，即係你每次控制都要去呢個設備嗰個位置先至開掣。如果你每一次要控制一啲嘅零件去運行，但係成日都要用嘅，仲要有好多部機嘅。咁如果有索掣嘅時候咧，就會可以集中到控制同埋清晰好多，亦都唔使咁危險咁樣成日掂嘅 MCB 係嘛？幾時點知佢短路爆炸係咪先？唔知啊嘛，大家呢啲。咁啊第三個情況啦，就係成日都要開關啦，咁啊循環泵啊、機械式運行啊嗰啲咧，日常咧，如果成日都去做 MCB 嘅話，但係都係講嗰句啦，唔方便，亦都唔合理。因為 MCB 最主要都係做保護隔離啦，就唔係俾你當遙控咁樣，其實開閂閂咁樣咧，嗰個 MCB 咧就會好易壞啦。索掣咧就可以就係俾你做到日常嘅開閂閂啦，係啦。咁你見到一個叫做成日都要用嘅一啲咁嘅電力系統啦，就都係用索掣嘅。第四個情況啦，就係要配合呢個信號做自動化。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成日都會見到嘅，都係攞水泵啊，成日做水泵唔係因為你做開水泵咧，你就會知道，就算你話直接起動幾好啊，你都要拎有柱膽去做呢個高低水位控制。如果唔係你個水缸冇水嘅時候咧，就會當你走去拍掣咩？咁一日拍幾多次係嘛？咁你有幾多個缸啊？係嘛？有食水缸，有鹹水缸係嘛？所以就冇可能㗎啦。所以如果你用咗豬膽，咁呢個其實就已經係一個自動信號嚟㗎啦。你接咗個自動信號，配合呢個索掣，咁已經係叫自動化㗎啦。因為你已經唔使喐啦嘛，即係冇電，唔係即係冇水，水缸冇水索掣咁啊，水開始滿啦上嚟啦，閂咗，咁又到佢用啦，又自己開翻，又開啦，上翻嚟。咁其實就係講緊呢啲嘅索掣，就係做緊呢一啲嘢。咁我哋判斷幾時用到索掣，你話得唔得啊？嗰啲就你就睇翻啦。你係咪要做呢個遠控啦？係咪成日開閂啦？使唔使控制大電流啦？同埋需唔需要用信號做自動化？咁好啦，講完情況下知要用索掣啦。咁第二個問題啦，就係用索掣有咩好處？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幾樣噶啦。咁直接講啦，咁有三個好處嘅。第一個好處咧就係都係嗰句細控大，分工明確，將佢啲嘢拆開，即係控制位置咧就係線圈，主回路就係大電流啊嘛，兩邊分開咗，咁你維修啊嘅時候啊。就唔會撈亂啦，控制線路又還翻控制線路啦咁樣。咁第二個方面咧就係有咗索掣啦，咁你就可以做到一個遠端控制啦咁樣，咁就唔使直接去接觸一啲比較大電流嘅一啲嘅位置啦咁樣，同埋亦都唔需要逐個位去行啦。同埋，如果你一次過都係講到尾都係方便啦、安全啦。仲有第三個好處咧，就係你平時嘅時候咧，開閂嘅時候，我哋可以配合翻呢個控制回路，就播翻啲燈啊、啲狀態出嚟啊。即係佢行緊嘅時候啦，我哋可以見到呢啲運行燈啦。喂，如果佢跳 overload 嘅時候咧，可能就着一個故障燈啦。
咁樣做翻一個大家好明確嘅嘢個出嚟。如果我哋直接用其他嘅控制元件，就未必做到呢一樣嘢。呢一樣嘢可能真係要用控制回路先至做到。我再重新講一次啦，等大家唔好混淆啦。咁索掣本身啦，唔識得做保護嘅，即係短路啊、過載啊、漏電啊呢啲咧，就要等翻MCB 啊、熱計啊、漏保啊去做翻。咁索掣淨係做執行嘅啫，你俾電佢，佢就索；你唔俾電佢，閂翻開，佢淨係做呢一個動作嘅啫。咁你之後接乜嘢就可以自己去負責嘅。咁但係你話跳掣熄停嘅喎，咁原因係因為佢冇電俾啊。咁就係要睇你個控制線路去點樣去做接駁㗎啦。好啦，去到呢度啦，就講多次啦。喺咩情況之下就要用索掣啦？就係大電流負載、遠距離，成日都要開開閂閂，想做呢個自動化。咁樣你見到其中一兩樣就差唔多開始要諗。有咩好處就係分開安全細控大，咁啊可以遠距離控制咁啦。咁最後再補多一句啦，佢係冇任何嘅保護功能嘅，保護功能係靠其他嘅一啲嘅保護元件。咁好啦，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希望可以解答到嗰個師兄嘅問題啦。